大家好，我係海力布，我同大家講講而家全球最牽動全球最敏感神經嘅美國同烏克蘭達成嘅嗰19點和平協議。嗱，阿川普曾經俾咗20點嘅和平協議俾加沙，然後就係霸王硬上弓，強迫哈馬斯接受一個新版嘅中東南京條約。呢一個關佢成功咗啦，將一份完全唔可能俾到巴勒斯坦人民和平嘅一份協議，將佢變成一個真正嘅現實嘅和平協議。呢個協議係只有巴勒斯坦人民永遠輸，而以色列永遠贏咁嘅一種嘅所謂嘅和平協議嚟啊！但係好遺憾嘅就係，川普呢20點嘅和平計劃，佢係成功咗啦。而川普又嚟俾又嚟俾烏克蘭28點嘅和平協議。呢28點嘅和平協議，全球特別西方媒體嗰邊係嘩然嘅。佢話呢份協議就係一個真正嘅對俄羅斯投降咁一種嘅協議。呢份協議係咪對俄羅斯投降呢？呢個問題應該問問普京先至知道。阿川普嘅呢個28點嘅和平協議，呢個框架呢，就係阿普京會好歡迎嘅一個和平協議，而美國同埋烏克蘭響瑞士經過充分談判之後達成呢19點和平協議，就一個令澤連斯基非常非常之放心嘅一個和平協議。亦即係話對澤連斯基放心，即係話對普京極其之不可放心嘅一個和平協議。呢個協議我講講美國同烏克蘭傾掂嘅呢個所謂嘅和平協議，一個主要內容係乜嘢嚇？第一，軍事援助與支持。即係話美國要繼續佢嘅軍事援助。第二個係安全保障。第三個係經濟援助與重建。第四個係外交努力與對俄羅斯嘅制裁。第五就係核不擴散和軍事透明。第六，領土完整和國際支持。第七，要人道主義援助烏克蘭。第八就烏克蘭外交嘅獨立性。第九就係反腐敗與治理改革。澤連斯基仲非常之注重同美國嘅關係，俾美國一個絕對放心嘅一個定心彈，就係以烏克蘭反腐之名義進行反腐。但係呢啲反腐有冇效呢？呢個問題可想而知。第十就加強烏克蘭與西方國家嘅合作，即係我認真睇過呢19點嘅和平協議。呢個19點嘅和平協議係絕對有利於澤連斯基。係如果呢份和平協議同普京進行談判嘅話，我可以好專業、好清晰咁話俾各位聽，普京諗都唔使諗，全部將佢否決。所以呢樣俄烏戰爭係一個全球關注嘅一個政治軍事嘅一個焦點嚟嘅，佢將係我全球政治軍事嘅一個大嘅方向標嚟啊！將呢樣俄烏戰爭，佢將來係邊一方贏呢？佢將來係邊一方贏呢？呢個唔止關係到俄烏雙方，唔止關係到美俄雙方嘅國家利益，而且關係到全球嘅政治軍事嘅大方向係點走嘅。呢場俄烏戰爭嘅爆發嘅開始嘅時候呢，就係澤連斯基同國家軍隊想企圖完全吞併俄烏邊境嘅呢兩個戰略嘅城市同埋地區，咁然後俾阿普京發現佢呢個野心同動機，果斷發動俄對烏嘅特別軍事行動。呢場著名嘅俄烏戰爭就咁樣爆發啦。
呢個世界嘅經典嘅戰例嚟啊！美國咁做，美國支持澤連斯基咁做嘅真正嘅目的，就係希望北約成功東擴。但普京發動呢個俄對烏特別軍事行動嘅真正目的，就係要遏制美國同北約響東歐嘅擴張。呢啲係作為一個專業嘅政治軍事分析師，一睇起就有個基本嘅問題。但係全球嘅政治分析師、全球嘅人類、全球嘅專家、全球嘅學者，對呢個問題個個係詐傻唔知嘅。我新加坡嘅李顯龍同埋黃循財為代表嘅呢啲財閥政閥，係堅決呢個戰爭一爆發就係嚴厲譴責俄對烏嘅侵略。全球嘅個學者政要，特別西方嗰啲係全部將呢件戰爭定義為俄對烏嘅侵略。但係咧，我作為一個專業而中立嘅分析師，我對呢場戰爭好似客觀、嚴肅而中立咁樣講清楚。呢場戰爭佢絕對唔係俄對烏嘅侵略。如果將來歷史將呢樣戰爭定義為俄對烏嘅侵略嘅話，咁表明咗普京同埋俄羅斯民族將來係非常之冇出息嘅一個國家同埋民族，因為呢場戰爭打贏佢並唔係咁難嘅啫。所以我講嘅點就係呢場戰爭一爆發嘅時候咧，全球嘅國家3%嘅國主權國同埋嗰啲專家學者，全部將呢場戰爭定義為俄對烏嘅侵略。其實我作為一個專業嘅政治分析師，我必須嚴格講清楚呢個關鍵嘅一點，呢就係人性嘅特點啦。即係咧，嗰啲人唔係唔知道呢場戰爭係普京堅決遏制北約向東歐嘅擴散而作出嘅一個勇敢嘅軍事行動，佢哋絕對知道呢啲係普京遏止北約響東歐東擴嘅一個好重要嘅一個戰略嘅舉措，佢完全明白。特別係西方各國嘅專家學者、軍事專家等等啲人，佢絕對知道，佢絕對知道呢咁嘅客觀嘅現實。但係佢哋個個都唔講嘅，而將呢場戰爭強將定義為俄對烏嘅侵略，咁人哋搏邊份呢？呢個問題，我作為一個中立而專業嘅政治分析師，我當然明白嗰啲人點解會犯啲咁低級嘅錯誤啦，係咪先？但係我作為一個中立而客觀嘅政治分析師，我對於我人性嘅某啲嘢，我該講嘅嘢，我一定要講，唔該講嘅，要你去心領神會嘅嘢，我哋同樣要明白。亦即係話呢全球各國嘅學者、專家、軍事專家同埋全球嘅政要，佢哋絕對明白普京發動呢場俄對烏嘅軍事行動並唔係俄對烏嘅侵略，但係佢啲政客同埋專家學者全部一致將呢場俄對烏嘅特別軍事行動將佢定性為俄對烏嘅侵略，唔係呢專家學者佢唔明白普京做出呢個正確嘅戰略選擇嘅正當性同埋必要性，而係佢哋自願成為美國嘅附庸，自願成為美國嘅傀儡學者同埋專家，呢就係人性嘅特點啦。喺呢個關鍵時刻，專業精神係絕對唔值錢嘅，你哋先至係唯一值錢嘅嘢。所以佢哋選擇咗將呢條戰爭定義為俄對烏嘅侵略。其實上將呢條戰爭定義為俄對烏嘅侵略，係表現咗呢啲人係相信嘅係劍，相信嘅係強權，而唔係相信思想同埋創造力。阿川普先俾出全世界震驚嘅呢個俄烏和平嘅28點協議，並且要挾假如澤連斯基唔遵守呢28點嘅和平協議，那麼美國就會停止對佢嘅軍事支持。阿川普呢個勇敢嘅川普呢個政治嘅表態係轟動全球，同時亦轟動佢西方嘅盟友嘅。澤連斯基又拋咗一招談判，咁美國同佢喺瑞士談判，又將呢28點嘅和平協議改成19點。呢19點我睇過佢嘅所有嘅一個
嗰個框架性嘅條文，我可以話俾你聽，普京絕對唔會同你傾。所以呢，呢場戰爭係比歷史上嘅三國演義更加之精彩嘅一場嘅戰爭嚟嘅。所以我對呢場戰爭，不論係軍事戰定係政治戰，我哋以會專業、中立、嚴肅嘅態度嚟繼續關注呢場嘅戰爭同埋政治戰嘅。政治外交嘅戰役同樣係好重要嘅一樣嘢。俄烏戰爭不能只係俄羅斯贏定係烏克蘭贏，不能只係美國贏定係俄羅斯贏，佢更加之關係到我哋全球人類主要嘅政治軍事秩序嘅大方向同埋方向標。所以呢場戰爭係好值得關注嘅一場嘅戰爭。呢場俄烏呢一場美烏嘅談判，呢一場北約同俄羅斯之間嘅談判係非常值得關注嘅一個對話同埋談判嚟嘅。咁睇下阿川普呢28條，川普呢19條，最終阿普京點樣落棋啦？好啦，呢件重要事件呢個重要新聞事件，我哋先分析呢一度。佢合適嘅時候，我同大家再分析一下。如果合適嘅時候，我同再跟進呢件事件嚇，因為呢件事件係好值得關注嘅。